喂，阿靜，你話嘅鋁罐啊喺度啊？喂，唔該晒，做咩嘅咧？請問？冇啊！嗱，你見唔到台面上面嘅所有機械人咧，全部都係用鋁罐整成㗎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請咗佢嘅設計師上嚟，不如同你傾下偈咯。好啊。Austin，歡迎晒。Hello。咁啊，同阿 Austin 傾下偈先啦。嗱，我見到咧，你所有呢度咧，台面上嘅每一個機械人咧，其實都係咧保持係3.5cm 高嘅。係啊。咁點解會有咁嘅原因咧？其實講起係一段故事嘅。咁我細個咧，其實數學咧就好差嘅。咁有一次我數學唔合格咧，咁我就去揾我爺爺，咁我就喊，佢就請我飲咗罐汽水喎。飲完之後咧，喺啲汽水罐上面咧介一個3.5cm 嘅機械人貼片出嚟，俾我 keep 住。佢就話呢個機械人會賜你神奇力量㗎。咁我就於是 keep 住佢。咁直至到大個一路去到外國讀書啊，遇到所有困難咧，我都係 keep 住呢個機械人喺身邊。咁就佢就俾到信心我去克服所有嘅困難啦。為咗咁樣，所以就紀念佢，專登 set 翻3.5cm 高。啊，果然好特別啊！咁我有留意到咧，每一個機械人咧，其實就係發現唔到咧幾樣嘢嘅。第一就係螺絲啦，又冇膠水喎，亦都冇話任何嘅顏料。咁其實點解用啲咩工具去整嘅咧？咁其實咧都係用我雙手去做啦，因為我自細好中意摺紙嘅。咁而家咧就變咗，而家大個咗咧，我中意去研究摺鋁片啦，因為鋁片就可以 keep 得耐啲啦。同埋你睇到譬如油盞燈啊，去到個頭，去到個身咧，都係用入榫式咁樣去扣出嚟嘅。係啦，咁就所以咧去到世界各地，點解話好多人好多博物館會邀請去參展咧？就係因為佢嘅獨特之處就係唔使冇螺絲、冇膠水，同埋冇任何焊接位嘅。呢個就係你嘅技巧咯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每一次整呢啲機械人咧，要用幾多時間㗎？其實每一個由啲細嘅機械人咧，平均就用7至到8個鐘頭啦。講緊係由朝頭早做到夜晚，就唔可以停低嘅中間。係啦。咁最難係做邊一隻公仔咧？其實係中間呢隻大嘅機械人啦。你睇到佢哋背脊係有 engine 啊，有所有嘢嘅。咁其實佢要用嘅時間係7日嘅。即係連續做7日㗎嘛？係啦，我就會分開頭、身同埋腳咁樣去做咯，跟住合埋係啦，先至最尾先合埋一齊。哇！果然要做一個機械人咧，其實都需要係好有耐性同埋好有心機先做到喎。點解你可以繼續支持到去做呢啲機械人？其實就因為係我就想帶出環保意識啦，就好似呢一 set 機械人咁樣，佢哋係嚟自唔同世界各地嘅汽水罐做出嚟嘅。你睇下佢哋心口 logo 有日文啊，有英文啊，其實都係嚟自呢個嚟自日本㗎啦。呢個嚟自英國㗎啦，咁就係用唔同嘅國家汽水罐做出呢一個唔同嘅環保機械人咯。果然好特別啦。咁嗱，我知道咧，其實你而家都有好多即係曾經係被邀請咧，就將呢啲機械人咧就攞去唔同嘅地方去參展嘅喎。咁其實對於你嚟講，個意義會唔會話即係個更加大咧變咗？係啊，其實因為好多人欣賞，除咗係嗰個工藝之外咧，亦都帶出咗好多環保嘅信息俾世界各地嘅朋友。所以你係希望借住呢一樣嘢將佢發揚光大。係啦。等而家即係橫掂大家都係講開環保意識啊嘛，咁啊希望能夠等大家有個更清晰嘅意念，就係話其實咧每一件物品啊，當用完之後咧，其實都有佢用處，只要轉一轉、諗一諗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好，再一次多謝晒咧，Austin上嚟咧同我哋分享嘅。有到。